我要大家重拾呢一份嘅尊重，讓我哋好好地嚟到去思考，亦都讓我哋體會到我哋今日喺神嘅面前，我哋要學不輕易發怒，不輕易發怒，以致我哋嘅生命可以繼續嘅成長。我哋被神託付喺我哋身邊嘅人，我哋亦都願意用神俾我哋嘅愛嚟到去愛佢哋。求神幫助我哋。愛係不輕易發怒嘅第二個實踐嘅原則呢，就係要活出新生命嘅性情。我哋講過呢，忍耐係新生命嘅一個特質。然後呢，我哋都講過有恩慈亦都係新生命嘅特質。呢個喺歌羅西書第3章同埋以弗所書第4章講得好清楚。控制我哋嘅怒氣都係新生命嘅特質嚟嘅。好多人呢，佢用唔同嘅方法嚟到控制自己嘅怒氣。有啲人呢，佢要發嬲嘅時候呢，佢就深呼吸啊，幾有用嘅喎。當你發嬲嘅時候，怒從心上起嚇。咁嗰個氣咧上緊嚟啦，咁你咧如果一個深呼吸咧就咁嗰啲氣咧就將佢壓翻佢落去有啲幫助嘅。有啲人咧，當佢要發嬲嘅時候咧，就數1、2、3、4、5、6、7、8、9、10，就數到10。咁啊數到10嘅時候咧，嗰條氣咧就順翻啲嘅。有啲人話咧咁樣唔係幾屬靈，所以咧佢咧就取而代之咧就背主禱文。咁咧一要發嬲嘅時候咧，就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咁啊背完主禱文之後咧，咁啊自然咧嗰個怒氣咧就會收斂咗。有人咧做咗一首打油詩，咁啊打油詩咧每次咧當佢要發嬲嘅時候咧，佢就背呢首打油詩啊。佢話別人氣我，我不氣；我若氣死，眾他計。氣得生病冇人理，不氣不氣不生氣。咁呢一個咧，亦都有佢咧，就送俾嗰個人。咁啊，過咗幾十年之後咧，嗰個金幣仍然喺佢嘅袋度。即係每一次佢唔捨得啊嘛，唔捨得咁佢就忍咯。我嬲一次咁個金幣要送出去嘅喎嚇。嗱，你都可以定一個標準嘅。如果你嬲一個人咧，就將500蚊紙就送咗出去嘅嘛。但係你唔好講俾人聽喎。你講俾人聽咧，佢哋就專門嚟激你嘅啦。激到你嬲為止嚇。弟兄姊妹，好多嘅方法，但係咧最好嘅方法係咩咧？我覺得就係支取屬靈生命神俾你嘅嗰個生命嘅力量。我記得有一次咧，我牧養嘅教會裏邊咧有個姊妹嚟揾我，佢就同我講：佢話賴牧師啊，你要幫我先生，佢有一個暴怒嘅問題唔係嗰種暴怒，係強烈嘅怒氣嗰種暴怒嚇。佢嘅怒氣咧喐啲咁就出嚟㗎啦嚇。有時咧冇辦法可以預計到嘅。佢話我同佢結咗婚30幾年啦，30幾年啦。我好似行喺一個地雷陣裏邊，我都唔知幾時會踩到地雷嘅，亦都唔知地雷埋喺邊嘅。佢話結咗婚30幾年咧，有時我哋普通老夫老妻咧都知道咧，有啲人咧啲掣係唔撳得嘅，邊一個掣唔撳得嘅。佢話我到而家我都未知邊一個掣唔撳得嘅，有時撳得，有時唔撳得。佢話賴牧師，你可唔可以幫一幫佢啊？我話得，不過咧要幫咧就2個人一齊嚟，就唔好咧我要同公講公的理，
要同婆又講婆的理嚇，大家有唔同嘅理，咁我咧就好似個波咁咧就揼嚟揼去嚇。我話不如咧三口六面講清楚佢，咁咧佢咧就話好啊，咁啊叫咗佢先生嚟。咁先生嚟嘅時候咧，咁嗰個太太咧就開始講啦，就講翻頭先嗰個嘅問題。咁啊好不容易咧就輪到呢個先生啊，佢有機會講嘢啦嚇。咁佢講咩咧？佢話：嗱，牧師，我呢個人生出嚟就係直來直往㗎。我直性子，我裏邊冇鬼詐㗎。我裏邊有乜嘢我就講出嚟嘅，所以唔好怪我啊！我生出嚟係咁㗎。我裏邊有嗰句我就講，我唔似有啲人咧啊，裏邊有嗰句咁啊，外邊都唔講出嚟，嗰啲人咧假冒為善啊！我呢啲係心裏冇鬼詐嘅真以色列人啊！佢咁講喎，我真係估唔到佢咁樣出招啊！我話咁如果係咁，咪唔怪得佢咯，係咪啊？咁咪叫嗰個做太太嘅向佢道歉咯。咁我又覺得唔通啊！呢個歪理嚟嘅喎，點解叫太太嚟到同佢道歉？明明係佢傷咗個太太啊，發嬲啊，時不時咁就咁就嚟嚇。咁你點樣去回應呢個先生嘅一個嘅問題咧？啊，感謝神咧，有一段經文咧就出咗嚟。呢段經文咧就係以弗所書第4章31到32節。嗱，背聖經咧就有呢度好處啊嚇！有時咧你真係唔知點算嘅時候咧，一節聖經就走咗出嚟。呢度話咩咧？一切苦毒、惱恨、憤怒、揚鬧、毀謗並一切啲惡毒都當從你們中間除掉。呢度有講兩種都係講到怒氣嘅字眼，一種叫惱恨，然後一種叫做憤怒。惱恨、憤怒都當從你們中間除掉。意思即係話咩呢？我哋呢個舊人啊，我哋呢個舊人嘅特質咧就經常發嬲嘅。而保羅喺第4章叫我哋脫去舊人，穿上新人。而呢個舊人就係我哋生出嚟嗰個樣。所以我同呢個弟兄講咧，我話弟兄係啊，你生出嚟嗰個樣咧，同你而家呢個樣唔應該一樣。你而家信咗耶穌嘛，係咪啊？你信咗耶穌應該有耶穌嘅新樣啊！我冇同佢講，不過我心裏邊話：你生出嚟嗰個樣係衰樣嚟嘅。你而家信咗耶穌，點解仲要翻舊陣時嗰個衰樣咧？嚇，我冇講呢一句嚇，我唔好意思講嚇。但係實在係咁啊！我哋嘅舊人點解仍然要活出舊人嘅樣式咧？你信咗耶穌好耐㗎啦。所以求神俾我哋管制我哋嘅怒氣，用乜嘢嚟到去管制呢？就用主耶穌基督嘅新生命。而新生命係咩呢？以恩慈相待，存憐憫嘅心，彼此饒恕，正如神在基督裏饒恕了你們一樣。呢個就係新生命嘅特質。第三，實踐真愛嘅原則啊，不輕易發怒。你話當我真係要發怒嘅時候，咁點呢？呢度講不輕易發怒啊嘛嚇。當我真係要用愛心嚟到去用怒氣嚟到處理呢個人嘅問題嘅時候，我要點樣發嬲呢？嗱，弟兄姊妹要記得一樣嘢咧，真正嘅義怒咧係會放低自我嘅。你嘅我嗰個份量，我嗰個意念係好低嘅。所以義怒咧就係唔係自己嘅怒，義怒係以神嘅公義嚟到做你發嬲嗰個基本嘅動力。所以當你發嬲嘅時候咧，你諗下，你係咪為咗神嘅國、為咗神嘅義、為咗神嘅名、為咗神嘅家、為咗神嘅教會、神嘅工作，你哋發嬲咧？抑或你發嬲嘅時候，為咗你自己能夠發泄一下嚇，然後咧為咗俾人哋知道你係掌控緊大局嗰個人，